大家好，我係 Kerry 啊。今日咧就會玩呢個嘅繼續玩呢個咧 Mini Range 嘅，咁咧就撳入去啦。咁咧我今日咧就會玩一個賽跑事宜啦。咁係啦，玩一個賽跑事宜啦。咁咧唔好意思啊，上次話嘅5集咧就係冇嘅，係啦，唔好意思啦，咁就係冇5集咁多啦，係啦，仲有3集啦，因為咧如果我呢個咧即係點講咧，即係我啲時間咧都係唔多嘅啫，因為咧我都要去運動下啦，咁冇咩時間俾我去拍片嘅，咁所以咧就係啦，就有3集，唔好意思啊嚇。咁我下次咧都會拍啲唔同嘅遊戲啊嗰啲咯。咁而家就開始有做點會唔使呢個係個賽跑時。呢個中間嗰個就係我嚟㗎啦，因為我次次都係輸嘅，所以我呢次一定會輸。我可以咁肯定啦，好啦，都話㗎啦。我冇裝備㗎，所以咧就唔用啦。我得一個裝備啫。冇事。蒙咗咁耐，我自己都唔知。佢幫緊我。我都有第3名喎，好唔？我一定會第3名嘅，但我唔知點解次次都係第3名啊！喺第2。佢都係第3名啊！都話咁咧，今段嘅 video 咧，咁都係短咗少少嘅，咁就唔好意思啦，大家體諒啦。因為咧係啦，因為我咧都差唔多夠時間㗎啦，咁所以咧你就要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Jazzy